你好啊，我係林小姐。2層高3房嘅，你又睇得多啦。3層高4房嘅盤，你會唔會成日睇到啊？呢個單位咧叫1500尺，建築面積，實用面積係1245尺嘅。喺錦繡嚟講咧，有192個單位㗎。而家呢個單位咧有一個大嘅露台嘅主人套房，另外咧下邊2樓咧仲有3個睡房嘅，有埋即係姐姐房啊，另外仲有一個偏廳嘅。所以呢個盤咧係4房3廳嘅，前大花園啦，有門樓電閘㗎，非常之方便嘅。你泊車入嚟呢邊嗰陣，同埋呢個單位咧又開揚，一齊嚟睇下呢個盤啦。呢個係3層高1500尺，係客廳位置。呢個樓梯係上邊嘅，地下係做咗個洗手間嘅。明火煮食，呢度就飯廳啦。呢層咧有個偏廳，另外咧就有2個睡房。呢邊仲有個細房㗎，即係呢層咧就有3個房㗎。呢個房可以俾姐姐用。呢層嘅浴室，上緊去第3層咧，呢個第3層咧就係一個主人套房嚟嘅。呢個主人房平台咧有個200尺嘅，行出平台望向外嘅景觀係非常之開揚。要放買賣嘅都有幾個嘅，租唔係成日有噶，間中有2、3個俾你去選擇咯。好多謝你睇我嘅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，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拜拜。